喂，香港深水灣，哇！呢度係富豪嘅集中地嚇，我哋睇下呢度有咩咁巴閉啊！睇睇先。好，上北下南，我哋望望先，用兩啲。哦，收逆水，逆水過嚟，我哋望望啊！一路打開望望先。哇，點啊？咦？呢間咪我哋超人李嘉誠先生嘅大宅，落去望望先。哇，靚了！嘿，哇，咁高睇到水喎，睇到深水灣㗎喎。再望下先，門前。嗱，雖然咧呢度一個門啦，二樓成棟屋其實真正嘅坐向咧係以水呢邊為向嘅，雖然佢門開另外一邊咋嚇，哇，可以喎！呢個咧我聽講係華人著名嘅風水師阿陳伯嘅手筆嚟㗎喎。呢一間大宅，阿陳伯嘅手筆裏邊呢，幫佢佈呢個水局，係真正令我哋阿成哥超人成哥成為香港首富、華人首富嘅一個陽宅，源源不斷輸送出能量嘅。我哋睇睇，好，而家上北下南，我哋改返兩啲，嗱，大家睇下。依家咁嘅情況呢，其實係上北下南，左西右東。呢度呢係東南邊見水，東南邊見水呢，其實一路到最發達嘅呢係1954年至到84年呢30年，一路去到2044年，總共行咗90年嘅大運㗎。所以呢個呢，就係風水先生阿陳朗先生嘅大手筆啊！呢個60-70年代呢，就已經係令我哋阿成哥成為香港嘅首富啦啊！後邊成為我哋華人首富添。點解咁巴閉呢？因為呢，佢係陸運嘅時候呢，即係1954年，特別係1964年開始到84年之間呢20-30年呢，係最犀利嘅。佢呢個係發財發到砰砰聲嘅。因為點解？呢度係東南水，東南水裏邊係陸運裏邊係最勁嘅凌神水。但係咧，84年之後呢，七運八運，包括依家到九運裏邊都係有好有運嘅喎，好有運嘅。但係咧，就到今年，特別係2024年之後，九運之後咧，佢係呢個南邊見水之後咧，呢個有啲水火相戰發惡，同時咧，呢邊前邊咧又有一潭水，呢潭水對阿成哥都影響大嘅喎。呢邊係南水，南水又發惡嘅對佢嚟講但係咧。我哋阿成哥門前呢個水呢，就係呢個東南水。對於依家嚟講嘅話，九運裏邊嘅話，呢個水係好好嘅，係催官水，係出官貴嘅貴格無比。但係呢，點解從舊年24年開始，佢會有少少發惡呢？同埋25年開始呢？中國嚟大陸裏邊不斷有少少大環境裏邊，因為佢賣港口等等裏邊啦，惹一定嘅社會上嘅風波咧，就係因為呢個深水灣呢個南邊呢個水發惡咧，同埋咧再通過呢一潭水裏邊引入嚟，所以就發惡啦。所以咧，但係咧對佢影響咧，只係外部環境，佢近身嘅水裏邊係化咗嘅，應該大嘅問題係冇嘅。呢一棟屋嘅水局所有嘢裏邊一路行運行到2044年，
2044年之後，佢個仔啊孫有機會不妨叫我去幫你重新佈局。陳師傅已經離開我哋20年啦，所以希望有機會啦OK， 其他地方我哋睇下呢一間裏邊係東北水，唔好意思，唔妥喎，學嘢係東施效顰係唔得嘅。呢一間嘅船王應該係船王包玉剛嘅，唔錯嘅。但係佢咧就但係咧呢間咧都係西水都唔得。呢個又係西水，又係呢間又係西水，西邊水又係唔掂，未到運。呢個咧西南水仲有啲運行，西南水又得西南水。但係假如咧主人住呢邊就弊啦，假如住呢度咧，主人住呢度就弊啦。主人住呢度咧係冇問題嘅，所以講咧唔係個個都學到嘅。唔係個個學到嘅。陳伯嘅大手筆陳伯大手筆，我哋又睇睇呢間屋裏邊好多水，一定有衰水。我哋睇呢間啦，呢一間裏邊嘅話係東同埋東北，好壞參半，好嘅嚟，唔好嘢又嚟。我哋又睇下呢間啦，呢邊南水呢間嘢依家發緊惡，唔妥。呢一間裏邊嘅咧，呢一間裏邊嘅咧，呢一間裏邊係東北水，對唔住，又發惡，又唔妥嘅。房地產各方面蝕到窿喎。跟住咧，我哋睇呢一間裏邊嘅話，佢係呢個西南 ，OK？ 呢個得外家財啦，由房產啦、不動產啦。女人嘅錢賺得到啦，咁呢間可以呢間開始唔好意思發緊惡。假如咧佢係住中間呢間嘅話，特別呢間或者呢間嘢對落嘅南水，呢3間對落嚟嘅都係南水，弊啊！只有住呢間咧西南好啲，呢個咧正南，弊到弊喎。唔妥所以真係要萬分小心。呢度就係咁嘅情況啦好，我哋再望望睇仲有冇邊度先又睇下呢間又係南水喎，又係弊喎。呢個又係南水。OK 啦我哋就深水灣豪宅，我哋呢期咧就講到呢度。我係紐約風水哥。用粵語同大家做節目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有任何嘅風水問題可以同我請教嘅留言俾我啦，甚至乎可以約嘅喎，遠程裏邊睇風水得㗎好，拜拜。